訪問下你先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咁樣用係呢部咪好咯，呢部大疆嚟㗎嘛，呢部係嘛？你去咗邊度嚟呢呀？部好咯，所以我翻去嗰度啊換咗部。去邊度玩嚟啊？呢度睇住啊，喂，睇時去食牛肉火喎。係嘛？呢部係大疆啊？係啊。啊呢部好，呢部係咪3000幾2000幾啊？我嗰日買部幾嚿水嘅，咁嘅上張但係冇防手震嘅，都係翻嚟都係放低俾佢啦，真係。有冇藍牙㗎？可唔可以藍牙打我手機啊？之後咯，咪係成組件插埋一齊嘅。哦，即係要攞件嘢插落去插電話落去先得，佢有㗎嘛呢個？你而家買邊隻？即係冇得咁就咁藍牙傳輸。再新啲先有。啊，好靚啊！即係要掹張卡，即係我嗰部都係咯，嗰個研究嘅睇嚟睇去都冇藍牙嘅。好得意啊！呢條街騎樓街，係咪去埋嗰個？肇慶騎樓街係啊。我 set 咗 GPS 係成樓㗎啦。哦，食飽就走啦。你俾咗佢哋未啊？俾咗佢哋未啊牛？肉火喎，呢度叫佢群組喎，咩街嚟㗎？呢度啊？騎樓街啊，肇慶。樓街。呢度係拍戲㗎。唔係喎，佢係有個宋朝古城，呢個騎樓街有啲歷史嘅，不過哇！真係好靚，你開豆包問一問。真係好靚啊！都唔出奇，呢度打造出嚟，我哋俾人拍下嘢都唔出奇，實有人攞呢啲取景㗎啦。係啊。睇下拍咩啫？真係拍戲㗎喎，呢實有人攞嚟做景點再拍。喂，上車啦，上車啦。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下一點啊？走張文趕住翻去舉鐵啊！張文趕住舉鐵。